染咗。咁你見到佢都好快就已經淡咗啦。咁咧，大家睇下個效果啦。佢係1秒係已經係變咗做清水啦。咁如果佢再次污染咁樣，咁會點咧？大家可以見到，佢依然係可以令到我哋嘅身體入邊嘅成分咧，依然係可以保持係抗氧化啦。係啦，因為佢係可以強效抗氧化嘅。係啦，而且亦都可以幫我哋提亮肌膚啦，平均我哋嘅膚色嘅不均啦，改善啦。咁亦都可以擊退我哋嘅細。每一次咧就係有頭先你見到佢入邊係有支管咁樣。咁咧基本上每一次一泵咁樣咧，你都可以用嘅時間都可以用好耐啦。咁佢嘅價錢咧就係會員價咧就係520蚊，係啦。咁佢嘅顧客價咧就係572蚊嘅。咁其實對我嚟講係個價錢係好抵啦！你諗下又有機啦，你諗下而家喺坊間不論有機，佢哋都話呢個價錢係好抵嘅。如果你同樣份量嘅話，係啦，咁所以其實佢呢個非常之值得嘅。我今日就介紹到呢度。好多謝阿少用今日幫我哋嘅分享，嗰個玻尿